與你用光線做證，痛快碰一杯，讓誤會也給一口總許。過去我或者沉醉於顛倒的興衰，這日要共你無愁舉杯，猶豫讓好一口酒，既和藝即使足夠，仍然耐心等風吹雨打過，方見成就。從前或是愛未夠，從前或喜都未夠，就等到今朝把愛恨看透。啲啊！打爛咗龍頭酒，今年全鎮嘅人行衰運係為你市民。啊，做嘢做嘢！哼，咪為宋家指陣，簡直失禮。講到失禮啊，有另一個人更難交代啦。吉時都到啦，點解宋正堯仲未見人呢？堂堂宋家乃係九江大戶。年年嘅祭龍頭啊，都係由我哋宋家主持。宋正堯身為當家，之前一日仲要出去省城傾生意，傾到連影都冇埋，真係冇嚟分寸。哎呀，佢話晒名義上都係宋家長子的孫啊！我同你只不過係宋家嘅疏堂親戚啫，佢中意幾時返，我同你邊有權過問啊？死啦！頭先我喺河堤嗰邊睇過啊，宋老闆仲未見到人啊，真係驚佢連祭龍頭都趕唔切，仲顧唔顧到我哋對付知縣嗰個聯合行動咧？唉，宋老闆講咗，佢嘅知縣嚟之前咧，會同我哋交代清楚啊，佢唔會食言嘅。係咯，大家放心啦，佢實會嚟嘅。正所謂咧，民不與官爭。宋老闆叫我哋同知縣大人作對喎，咪即係同自己盤生意作對？誒？宋老闆係九江酒業公所嘅所長嚟噶嘛，佢一定會幫我哋主持公道嘅。冇錯啦，大家要相信宋老闆。靖康啊，你睇下你，直情將嗰啲酒當係老婆咁。呢啲雙精啊，真係我心肝命定嚟㗎。佢飲又得，煮餸又得，呢味酒浸花螺，呢味酒煮魚頭，都係靠佢。啊，秀賢啊，我要整雞啊，攞樽玫瑰露過嚟啊！秀賢啊，你嗰程雙精嚟㗎。玫瑰露同雙精都係白酒，差唔多啫。梗係唔同啦，就好似人咁，同一個阿媽生都有唔同嘅性格，同係白酒，用唔同方法釀製，都有唔同嘅純度同甜度。宋正堯究竟想點㗎？龍頭我已經幫佢祭埋啦，而家要起龍舟啦，人都未見，要成村人喺度等佢一個，唉，真係丟晒我哋宋家架。周老爺，吉時到啦，不如唔好等咧，由我嚟主持。宋老闆到啦！伯父、表叔，正堯啊，你竟然要我哋成班長輩喺度等你一個，成何體統啊！好在頭先我幫你祭龍頭咋，要你代勞真係麻煩晒。
各位鄉親父老、叔伯兄弟，我遲到要大家等，唔好意思。我代表宋家祝大家今年酒業興旺、農業豐收，家家身體健康。阿歐，學哥，架車準備好噶啦。誒，將啲餸料運去周將軍廟度，去到嗰度咧，同我起照爐先。喂，康哥，對唔住啊，我趕時間，真係要走先啊！你個衰仔啊！又話一世人兩兄弟，幫人起龍舟都唔幫我手。你都知今次龍舟飯試食會啊，對我幾重要㗎。報恩係要嘅，咁多年嚟係得你同阿蘭姐照顧呢個孤兒仔。但康哥啊，你知我呢個黑仔牛不嬲出名，黑仔又倒霉，成日連累啲街坊。係近呢3年啊，先冇陀衰家，啲鄉紳先黑岌頭啊，俾我幫手起龍舟咋。總之我起完條龍骨翻嚟之後咧，做咩都老禮。到時我再翻嚟幫你做牛做馬。都話你啲男人靠唔住嘅咧，有吹水冇義氣啊！唔係啊，走啦！我細妹發起火嚟啊，唔係人咁品㗎，走啦！我搞掂，即刻翻嚟。正康啊！哎呀，正康啊，今次麻煩啦。你睇下，明明訂嘅係豬全體，佢俾埋啲豬頭豬尾俾我哋。年年嘅龍舟飯咧，得9餸1湯嘅，10全10美噶嘛。你冇嚿好肉俾我仔點煮啊？梁老闆啊，我都唔想噶。你知啦，今日起龍舟，家家戶戶都要豬拜神噶嘛。嚇，加上啊今早啊，最有居嗰個宋三奶奶咧，話10萬火急喎，要送多幾隻豬去喎。我邊有咁多豬送啦，係嘛？最有居大晒啊！叫我哋快啲還翻隻豬嚟啊！我想辦法啊！你哋唔好嘈啦，其實咧宋家好陰險啊！佢知道我哋今年係第1年去參賽，佢慌死會輸咗俾我哋，所以出茅招，立晒啲豬肉，我哋要搶翻啲豬。哎呀，你唔好咁講啦，宋三奶奶唔係啲咁嘅人嚟㗎。你唔好成日幫住宋家啲人啊！你知唔知我點解唔去龍舟飯嗰個試食會處幫手啊？我唔想見到嗰個反骨仔啊！我就唔信我嘅孫會輸俾宋家嘅人。阿喜啊，你今朝又話幫我裝香俾老豆，叫佢保佑我大學全勝嘅。係喎，要嗱臨去。咁點啊？而家仲去唔去搶豬啊？搶你個頭！翻屋企攞樽生人酒過嚟，快！哦。媽，同我洗定啲糯米，將蝦同馬蹄切粒。啊，你諗到點整㗎啦？不過時間唔多喎，不如搬去周將軍廟先煮啊！唔得，俾啲鄉民見到豬雜碎咧，實會嫌棄㗎。放心，我會將豬雜碎變上等菜。宋老闆嚟啦！宋老闆，唔好意思，要咁多位狗喉。宋老闆，等你唔緊要啊，最緊要今後我哋九江12酒坊仲有冇得做落去啊？係咪以後過時過節要送金送銀先至有生意做啊？佢而家年年撳住搶，我哋好難再做落去㗎。係咯。各位聽我講，今次我出省城，除咗傾生意之外，亦都見過知府大人，同佢講我哋九江酒業嘅困境。佢聽咗之後，都好支持我哋今次撥亂反正嘅行動。宋老闆，正所謂咧，遠水不能救近火，知府就話支持你啫。就算俾你成功抵制到啊，咁我哋咧，到時啊，我驚一將功成萬骨枯咋。咁啊真啊，宋老闆，正所謂山高皇帝遠，呢個知縣啊正因冇王管，唔係佢新官上任呢2年，邊夠膽咁猖狂先得㗎？好啊嘛！大家冷靜啲，喺半個時辰之內，知縣就會嚟到。我哋唔可以自亂陣腳，一定要團結一致。今日係關鍵，好快就會有定案。兩位老闆，點解會咁㗎？我哋明明講好咗，由今年開始唔會賄賂呢個知縣，點解你哋要咁做？你哋咁做，即係宣告我哋嘅聯合行動失敗。
我哋都係求自保啫嘛。點知你咪真係講一電話支援大人㗎？咪係，如果得罪個支援大人啊，佢就嚟釘死我哋，咪盞生意都冇得做。大家都知道呢個知縣上任2年，但係不斷巧立名目，苛徵重稅，仲趁住年年龍舟節要我哋送厚禮，甚至連娶妾時啊都要我哋送金送銀。再咁落去，我哋辛辛苦苦賺翻嚟嘅血汗錢都會俾佢揸乾揸淨㗎。我除咗係聚龍坊嘅老闆，亦都係九江酒業公所嘅所長。我有權分配九江酒業嘅資源，亦都有責任維持九江酒嘅品質。一旦俾我發現到有人因為要討好個貪官，犧牲製酒成本，甚至影響酒質，我會召開大會，叫各老闆投票，踢害群之馬出局。九江以外嘅酒商亦都要接到公告，唔會再買你哋啲劣酒。請問兩位老闆，係唔係要堅持送金？哇！阿婷阿威，今日龍舟飯就交俾你哋。三埋奶，我哋宋家最有居係長勝將軍，點會輸俾鬥嚟檔啊？咁你哋又唔可以睇小人，我哋最有居都由細酒樓做起。梁大媽，今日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啊！宋三奶奶能夠同你哋一齊參賽，係我哋嘅榮幸就真。啲街坊笑我哋蚊同牛髀，不過都要避一避。我贊成，有競爭先有進步。媽，時間差唔多啦，過去幫手啦。唔好意思，我仔嗌我失陪啊。明明霸晒我哋啲豬，仲懶好咁過嚟打招呼。都話宋三奶奶唔係有心針對我哋㗎咯。我先唔同佢計較咁多啊！總之有支酒喺我手上邊咧，就冇嘢難到我。西人酒到。唔該，秀儀，起鑊。大人到，知縣大人，歡迎你大駕光臨，嚟到我哋九江鎮，請。你哋九江人真係熱情，過時過節啦，我最中意過嚟湊熱鬧嘅。請知縣大人切燒豬同粥酒。好啊。食過燒肉，風調雨順，生活安康。誒，先生。九江啊，真係福地啊，地靈人傑，淨係你哋酒業興旺啊，都夠撐起成個南海縣啦。曾大人，呢個就係我哋12酒坊送俾大人嘅新酒。裝晒酒嘅，大人，酒程當然係裝酒啦。好，請大家好好享受12酒坊送嚟嘅美酒。各位老闆今日所做嘅好事，本官銘記在心，以後就要自求多福啦。入嚟度，我有嘢同你講。知縣大人，你做咩搞咁多小動作？我唔係好明白大人嘅意思。你唔好同我嚟呢一套。如果唔係我啊，你聚龍坊可以成為九江第一酒業，冇我放行啊，你生意可以做得省城，賺得盆滿缽滿。做人呢要飲水思源，知恩圖報，千祈咪忘恩負義啊！知縣大人，我哋經營酒坊要應付朝廷各項稅收同埋開支，都已經好吃力。所以以後過時過節，又或者大人有咩喜慶，我哋都仍然會送禮以表敬意。
只不過送口禮，我哋就無能為力啦。各位，而家就係大家最興奮嘅時候，試食龍舟飯。大家聽住，今年競做龍舟飯嘅承辦權有2間食店，一間就係聚友居，另外一間係梁記何仙檔。大家唔會知道邊一張台嘅食品係邊一間店嘅出品，但係只要大家喺邊張台食得係好味嘅，就將隻碗放嗰張台度，以是投下一票，票高者勝準。我淨係知道官商合作乃係千百年嚟老祖宗定落嚟嘅行規，天公地道嘅。你身為酒業公所嘅所長，應該帶頭樹立榜樣，唔應該揸住雞毛當令箭，煽動班人同我作對啊！我點敢呢？我只不過一介生意人，又點會同大人作對？我只係希望大人你明白我哋嘅苦況啫。宋老闆，你都知你生意嘅困難，咁我都有我嘅難處㗎。為咗你哋啊，各方各面我都要疏通，咁係要使費㗎嘛。正所謂有錢就使得鬼推磨啊！唉，人生在世，無非都係圖名圖利嘅啫。你話係咪啊？大人，我諗你搞錯啦。名利對某啲人嚟講的確重要，但係如果要我壓榨同業嚟圖利，我實在做唔到。對牛彈琴。好，以後我就依法辦事。你哋酒業有咩閃失嘅，我就拉人封鋪。到時你就唔好再嚟求我啊！大人請放心，我一定會做到凡事合法、合情、合理。省城知府周世芬大人都明白我哋嘅苦況。你見過知府大人？佢仲話，只要我哋交足朝廷所頒布嘅稅項就可以。既然知縣大人，老闆，出面打成平手，佢哋想你出去定奪。大人，我正話講嘅説話都好清楚，希望你明白。失陪啦。今次勝出嘅係梁記何仙檔。你身為宋家嘅人，竟然投敵人一票，唔知你個心究竟向住我姓宋嘅，抑或向住姓梁嘅？聚友居嘅菜雖然精緻，但係梁記何仙檔嘅肉丸以酒入饌，帶出肉嘅鮮味，的確出色。呢啲咁嘅爛鬼餸啊，好似豬哨咁啊！宋老闆，你條脷係咪試酒試得到麻痹咗啊？嗰啲咩酒嚟㗎？我呸！喂，你唔好咁過分啊！如果唔係我唔客氣㗎。咩啊？就憑你梁記何仙檔有咩資格包辦龍舟飯啊？係宋老闆投你決定性嘅一票啊！你仲唔快啲跪喺度叩頭謝恩？豬哨佬！你幫我嘛嚇？咩啊？你咁咩啊？停手！公道自在人心。如果你有實力嘅，人哋講乜嘢唔會影響到你。唔使你講，我今次贏得理直氣壯，係呢個人亂噏，喺度撩交打。我做仔嘅，唔保護自己阿媽都唔係人。我唔似得啲人咁冇血性。我代佢向你道歉。你咩事要同佢道歉啊？你驚佢咩啊？表叔，宋老闆，做人咧就要有氣量，願賭啊服輸啊嘛。
你最有居都賺夠啦，係時候俾啲後輩上噶啦。風水係輪流轉，唔係永遠都做阿大嘅。梁老闆啊，宋老闆話你以酒入陣，係咩酒啊？生人酒，係我自己釀㗎。哦，呢啲酒我釀嚟煮餸㗎咋，不過有陣時都請啲熟客飲。好酒。哦。大人，呢壺我買咗。哦，多謝知縣大人，多謝知縣大人。嗰個知縣大人連個錢袋都俾你，今次我哋發達啦！阿喜咧？冇喎，走咗去邊咧？邊個啊？邊個咁嘈啊？阿希，我哋贏咗啦！今年龍舟飯啊，由我哋娘幾包飯啊！你飲聲飲聲。阿希啊，將埋間酒樓個名咧，由你改咧。阿希啊，你要改個咧有氣勢啲嘅名。好似今日咁，連最有居嘅氣勢都刪埋。唉，最有居都算得乜嘢啫？佢只不過出茅招咁搶嗰啲咁嘅豬肉啫嘛。你濕碎嘢嚟嘅。我都話可能係誤會咯。不過頭先真係好險啊！本來打成平手㗎，後尾宋老闆咧投咗我哋最後一票啊！佢食嗰陣時啊，都唔知係我哋㗎。咁先證明我哋有實力，等佢冇得偏幫宋家。宋家今次真係有難啊！哎呀，唔講你唔知啊！頭先知縣大人咧同阿宋正堯傾完偈之後啊，個樣咧就嬲巴巴，講嘢又晦氣，最後啊連龍舟飯都冇試食，就咁就走咗，好少有噶嘛！但係知縣大人識貨，擺低錢袋買咗啊嗰啲酒。係咩？係啊，康哥，攞個錢袋俾阿希睇下，快啲！攞嚟睇，錢袋好聚手㗎。係咩？哇，真係幾聚手㗎喎！哎呀，正康啊！你幸運啦！知縣大人用咁多錢買你嘅酒喎，啊！佢係南海嘅棟梁，你係九江嘅未來啊！哎，你個錢袋我真係要鑲起佢嚟留念啊！我幫你裝住香先。哎呀，其實都唔值得咁高興啫。聽嗰啲酒坊老闆喺度呻咧，嗰個知縣好貪贓枉法㗎，佢幫你買酒，我都唔係咁稀罕。話唔定係貪贓不成咧，先嬲爆走人。誒，好心你又唔好成日喺處潑冷水啦。唔怕，以後我哋兄妹檔拍住上，搞好間酒樓。康哥，仲有黑仔牛，幫你黑走晒所有宋家嗰啲聚乜坊啊、聚乜居，九江以後就係你話事，宋家就冇定期。啊！你唔好喺度亂噏啦，人哋聚龍坊咧係百年老字號嚟㗎嘛，點會咁容易冧咧？我真係唔明白啊！點解你係都要成日幫住宋家啫？都咁多年啦，你仲唔死心？我知你唔想阿正康去宋家同人哋爭龍舟飯，係驚住得罪咗我咁嘅反骨仔啊嘛！老實講啊，我今次咧極力支持阿正康去嘅，佢唔敢去係驚住你唔開心啊，所以咧我先至叫佢去。家陣我個孫啊出人頭地啊！佢不嬲都好錫你嘅，你硬係成日掛住外人，你點做人哋阿媽？我唔係唔錫正康啊，我亦都唔想當嗰個係外人。呢10幾年嚟，我哋不相往來，我係被逼當嗰個係外人咋。你哋夠唔係啦！今日我大日子嚟㗎嘛，做乜講埋啲咁嘅激氣嘢啫？嚟！哎呀，大家飲一杯。嗱，預祝我哋間酒樓咧早日開張，大展宏圖。嚟緊龍舟飯咧仲有排忙㗎。嚟，生意興隆，生意興隆。咁得閒踩單車，
正要叫你做嘅刺繡劈埋一邊啦。哥啊，送俾你嘅。古靈精怪。放心啦，大哥吩咐我做嘅嘢，我一定會做得妥妥貼貼嘅。龍舟隊嘅隊旗，條條龍嘅神帶都繡到唔一樣㗎。周將軍就威武，沙咀龍王就醒神，烏龍宮就莊嚴，大谷老龍就慈祥，橋南林龍就真唔真㗎？姑奶奶，小姐刺繡啊，真係做起晒㗎啦。睇下先。哇！又繡得幾仔細噃，條龍啊仲活靈活現添啊！底班鄉親呢，年年都讚你巧奪天工啊！唉，我啲針子唔叻就假啦。由董正開始就繡嫁妝搭發時間。啊，大哥同三媽啦，佢哋咁夜都未翻嘅。小姐，大嫂同埋三奶奶翻咗嚟啦。係。仲有嗰啲菜聲冇理由輸㗎。係羅點解嘅三媽？輸咗唔緊要，我會翻去好好檢討。不過最邊嗰票咧，你係哥頭嘅噃，不如你問下佢。因為我食咗味珍豬肉丸，佢用嘅係豬肉泥，再加上自製嘅沙人酒，除咗可以帶出肉嘅鮮味，有冇蓋過酒嘅米香，真係有技巧。梁正康真係好有天分。哇！連大哥都大讚喎，咁睇嚟佢真係唔差。咁輸俾姓梁嘅都唔係咩壞事啊！佢又唔係外人，係怕聽到伯父同表叔啲閒話啫，聽到我耳仔都窒㗎。聽咗咁多年啦，都聽慣晒啦，根本就唔需要介懷。而家最緊要嘅咧就係頂住個貪官，好好打理好酒坊同酒樓，同埋幫阿子晴揾個好老公，咁就安樂晒啦。講講下閒話又會講到我嘅，我唔敢插嘴啦。三媽，食嘢啊！乖啦。啊，阿鄭大媽，我行李裏邊有幅畫像，麻煩你幫我攞出嚟。係大少。唔該。今次我冇時間買小玩意俾你，你呢位余公子，佢屋企喺省城做藥材生意嘅，一表人才，知書識禮。又要上親啊！我唔聽。食得太多珍珠肉丸，要煲茶飲啊？唔係，我喺度煲緊啲凌晨茶俾你，等你今晚有覺好瞓啊！唉，呢排你為咗搞龍舟飯，晚晚去到3更半夜，仲喺度諗緊啲菜單。媽，其實我知你咧有好多嘢掛心，不過我亦都知咧你好關心我。你哋個個我都掛心，我真係唔想你個心有條刺。其實佢真係唔係你係講得咁忘恩負義嘅，係當日佢把口話想入宋家咧，係想享受榮華富貴。我知你想講，佢同我哋梁家恩斷義絕，都係環境逼成啊嘛。我真係冇話唔想你爭龍舟飯，我亦都冇話唔想你出人頭地啊！我梗係知啦嘛，咁多年嚟，好在有你幫我手搞河鮮檔，靠你嗰幾味招牌菜，我哋先可以由1張台做到而家6張台，一家人勤勤力力先可以儲到一筆錢，加埋今次龍舟飯嘅酬勞，仲要有望開得成酒樓。你嘅功勞最大，我點會唔知啊？你為我好，你真係知阿媽嘅心意。我係你個仔嚟㗎，我喺你個肚度捐出嚟㗎嘛。唉，不過老闆娘啊，第時酒樓開咗咧，你唔好亂咁打折俾啲客喎。你咁唔好成日送啲鮮貨酒俾人飲咯。咁係啲客話，你啲脆麻花送酒正啊嘛。咁佢哋搭多2杯興起啦，咪嗌多幾個小炒咯。咁樣食下食下唔交喉咯，咪搭多2杯咯。係啊，但係你開酒樓嗰陣時啊，阿媽就搭多幾杯啦，嚇。唔使等第日，交下我哋兩仔啦，撐台腳搭2杯啊，好冇？好啊，怕你啊！橫掂有凌晨茶，我飲到2程酒都得啊！真係2程。陳伯，醒你嘅，係熟客至有嘅咋。多謝多謝。
咁客氣啊，康仔。其實我自己都係釀酒㗎，唔知點解咧就特別中意飲嗰啲私火酒嘅。講到釀酒，我要跟你學嘢就真。老啦，而家喺酒窖度企耐啲咁多啫，就腰酸背痛啦，係時候退休㗎啦。講開又講啊，你啲酒釀得咁香醇，有冇諗過自己開翻間酒坊咧？嚇！我平時釀嚟，依家啲街坊嘅啫喎。我媽最拿手咧就係小炒，都係做翻老本行咧，佢會安心啲。雖然我都覺得自己有天分，一聞到酒香咧，我就成個生猛晒。有天分就唔好嘥咗佢啦。嗱，靚酒我都飲過唔少，你呢隻咧就特別有故鄉風味嘅。嗱，我橫掂咧想賣咗間酒坊退休噶啦，你又咁在行，不如平啲賣俾你做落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酒牌唔容易攞㗎，機會咧可遇不可求啊！少少啲釀幾程我就掂啫，搞到酒坊咁大，我唔知頂唔頂得起喎。得嘅，梗係搏唔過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做間酒坊啊，要好大本錢㗎，風險又高，打稅又重喎。朝廷啲政策咧又一時一樣，仲要同啲達官貴人打交道，一個唔小心啊就血本無歸嘅。我哋呢啲咁嘅老百姓點擔當得起啊？做人咧最勁不自量力，都唔係嘅。嗱，之前啊，康仔連醉龍坊都打低啦。做魚先咧先係我哋老本行，釀酒梗係玩玩下嘅啫，點會咁認真啫？啊，陳伯，啲蝦請你嘅，趁熱食啦嚇。多謝晒喎。啊，媽，靜康，乜仲未瞓啊？我瞓唔着，有啲嘢我唔知應唔應該講。傻仔，有咩屈住唔舒服咪同阿媽講咯。媽，你一直寄為宋家，我理解。你唔想我做酒坊，係因為你唔想我同宋家鬥，我都明白。但你今日同陳伯所講嘅嘢，我聽咗之後，個心好唔舒服。我釀酒咧，唔係玩玩下噶，我真係認真，有俾心機落去做噶。阿媽知道你唔係個馬虎嘅人。其實陳伯間酒坊咧，我真係好想頂嚟做，我想試下自己有幾多實力。不過我哋母子拍檔咁耐，如果要我自己一個人做，我覺得冇意思。媽，我想你岌頭撐我一齊做。我岌頭，我撐你。老爺，你正先話想頂邊間嚟做啊？陳伯間酒坊。哦，佢嗰間就弱少少喎，不過唔緊要。阿陳伯因為佢老nghiệp冇魄力啊嘛，你唔同啊，你後生，你有朝氣，你一定會做得起嘅。我睇好你啊！第日呢，一定會紅遍九江啊！到期時呢，打冧宋家。老爺，點解你係都要同宋家作對，喺度煽風點火咧？我唔該你唔好成日冚熄我個孫嗰把火係真啊！係人都知道啦，九江係出靚酒噶嘛，住喺酒鄉一定要釀酒嘅，走去炒菜係大材小用啊！我唔想埋沒咗我個孫嘅天分啊！你試問下，有邊個阿媽會阻住個仔出人頭地嘅先得㗎？你跟我嚟，行快2步。靜康，你家陣企喺你阿爸個神主牌前面。問心嗰句，你細個嗰陣坐喺你阿爸嘅大髀上面，個口含住一啖雙蒸。你阿爸問你咩問題，你點樣答？你講，你講。爸話酒見證咗人嘅生老病死，酒有自己嘅使命。
我就答阿爸，我話我大個都要開酒坊。嗱，家嫂，你聽唔到啊？啊，家陣有人才，有門路，你係咪仲想阻住個仔嘅大志咧？既然正康嘅大志係做酒，亦都係佢嘅志願，我點會阻止咧？只不過唔使只不過啦。嗱，正康，你一係就唔好做，如果做啊，要做得最好，我哋全家都支持你嘅。媽，我應承你，我只會做好自己，我唔會同宋家鬥嘅，你放心啦。多謝阿媽，多謝阿 Hea， 我一定會讚你嘅，我唔會辜負你哋對我嘅期望。咁先至係啊嘛！得啦。主保大人啊，咁我而家係咪可以開始賣酒㗎啦？份公文咧會呈俾朱院大人蓋印再發還，例行公事嚟啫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哦，唔該。啟稟大人，啱啱收到九江官衙送嚟嘅公文，梁正康申請頂手陳伯嘅酒坊嚟做。梁正康呢個人真係夠膽識，不枉我為佢做咗少少嘅安排，批俾佢即刻批。聽大人嘅意思係有心俾個酒牌佢。嗰個陳伯即係一船頭驚鬼，一船尾驚賊，冇話叫佢幫手對付宋正堯，佢冇膽啊！就連過時過節啦，佢先都唔先下，日日喺度呻窮。橫掂佢又冇兒冇女，又話自己年紀大想唔做咯喎，咁我咪順水推舟，叫佢留下梁正康，頂咗間酒坊嚟做咯。大人有心扶植梁正康，係想利用佢嚟對付宋正堯。龍舟飯嗰場大龍鳳啊，我睇得一清二楚啊！梁正康啊，夠膽識嘅挑戰徐有居。最後仲靠宋正堯呢一票勝出，擺明係落宋家嘅面啦。更有意思嘅係呢個人夠膽識，相反呢，宋正堯有所顧忌。哼，佢對住我啊，一副大義凜然。原來啊，佢都有怕嘅人㗎。大人，呢個算盤我計過㗎啦。梁正康嘅酒水準唔錯㗎，我擺佢入公所，咁我多個心腹咯。如果佢聽話嘅，我咪扶佢坐正，幫手踢走宋正堯。咪等佢喺度阻住我發財啦嘛！大人，請恕我直言，我諗大人嚟咗九江只係2年，對宋梁兩家嘅複雜關係仲係有所不知啊！梁家酒終於有得賣啦！等陳伯交埋鎖匙，我就接手酒坊，正式開張。好，酒坊嗰度咧，預埋你繼續幫手噶。多謝康哥，你叫我做牛做馬，咩都冇所謂。康哥，第日可唔可以教我釀情靚啲嘅酒，愛嚟娶老婆用啊？有冇搞錯？教我都未教你啦！你睇你個樣咧，又矮又肥又樣衰，揾鬼教你啊！得，冇爭，兩個都教。我要釀好多好多喜酒。等我哋以後九江人咧，有咩喜慶嫁娶，都有我哋嘅梁家酒。好，你哋呢度邊個係老闆？我係。官差大人咩事啊？我哋係縣衙派嚟嘅官差，懷疑你呢度非法賣私酒，即刻跟我哋翻縣衙。你哋搞錯咗啦！我已經去咗九江鎮嘅官衙度辦晒公文，打好晒官印，連個珠寶都我賣得走㗎。咁你有冇攞到縣衙批文啊？珠寶話冇問題，交齊稅就得㗎咯噃。冇縣衙嘅批文，即係非法賣酒。依家證據確鑿，拉佢翻去，全部走充公。喂，嗰啲就係我村嘅命根，我嚟做龍舟飯用嘅，你哋唔搬得㗎，唔搬得㗎。行開！阿希，你冇事嘛？阿希，佢翻去。唔使驚，我冇犯法，我一定冇事㗎。阿牛、修賢，睇住阿媽，睇住阿希啊！阿滔啊，今次我出省城傾生意，可能要逗留1-2日，聚龍坊就交俾你打理啦。知道，老闆。唔使擔心，
我一定會趕得切龍舟賽之前翻到嚟嘅。仲有子晴相睇，我都會陪佢一齊去。咁就好啦，佢想要你呢個大哥陪佢。好啦，一路順風啊，老闆。宋正耀，咪行住啊！大伯，表叔，咩事咁急啊？啊，正耀，你成日都唔喺九江啊！我有啲説話咧，要同你講清楚先好走，免得影響宋家嘅聲譽就唔好啦。出邊謠言滿天飛，話你徇私啊！我唔係好明白兩位嘅意思。係人都知道梁正康街邊嗰個檔口仔係因為你投嘅票，佢就贏得餐龍舟飯，跟住又無啦啦頂埋阿陳伯個思源酒坊。嗱，新整醜牌，你身為所長有份批嘅，你咁樣抬舉佢，會唔會做得出面啲啊？陳伯係有自由將個酒牌頂俾任何人，而我嘅責任係監管品質，邊個有能力就邊個做，唔會因為佢係姓梁嘅就踢走佢，佢係姓宋嘅就包庇佢。所以兩位以為喺出邊聽到啲咩閒言閒語，可以一概不理。大伯表少，如果你哋真係想幫正堯嘅話，不如咁啊！今次正堯去省城有好多嘢做，未必趕得切翻嚟主持龍舟賽，不如今年就大伯你代勞啦。正堯啊，你話好嘛？好。宋老闆，宋老闆救命啊！宋老闆，你無論如何都要救下我哋嘅正康啊！正康咩事啊？袁官府話佢賣私酒，拉咗去南海縣啊！佢明明辦妥咗手續噶嘛，我去揾個陳伯，又揾個鎮官啊，都冇辦法，所以嚟揾你，求你幫下佢啦！你個衰仔目無王法，夠膽賣私酒啊，抵佢死嘅！你仲有面嚟煩宋老闆嚇？佢俾人冤枉㗎！走啦，唔好喺度賴死啊！宋老闆，我求你救下我個仔啦！你要我做馬我都願㗎，我求你！哎呀，你起身先講啦，阿媽。我與你用光線做證，痛快碰一杯，讓誤會也給一口總許。過去我或者沉醉於顛倒的興衰，這日要共你無愁舉杯，猶豫讓好一口酒，既和藝即使足夠。